大家好，我係天才仔。咁今日咧，我今日研究咗成個上晝。雖然我之前都發現咗㗎啦，咁大家都知一個 DX 版技術食玩都係嘅，只不過撳個位唔同啫。我呢啲 DX 嗱，咁我屋企咧就有5隻 Code Key 嘅，睇下先。咁就分別係呢個高日飛王。呢個翱翔獵鷹啦，呢個高日飛王，跟住呢個係嗰個射擊之狼啦，然後呢個係冰凍大雄，仲有呢個係嗰個疾馳獵豹。好，咁今日咧，大家回歸正傳先。一個程式升華密鑰咧，佢有2隻聲效㗎嘛。第一個係技能名，第二個係就係講佢隻生物再加能力啦。好似呢個就蝗蟲能力飛王能力啦，即係 Grasshopper's ability。咁就再加埋一個效果音。咁個效果音咧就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好，將所有 key 搬開晒先。而家淨係留呢個高日飛王。腰帶呢個係貝魚。好，咁咧就唔緊要，冇開到唔緊要。授權咗先，大家留意聽個變聲音嚇。係，啱啱有冇聽到 Top B 一個 rise 之後有幾下踏嗰幾下咧就係、就係呢個嚟嘅。咁咧普遍嘅 Code Key 都有㗎啦，咁我就將我嗰5個試晒俾大家睇啦。呢隻根本睇唔出係炮嘅生物。嚟啦！唔使聽晒，因為必殺技咧喺呢個嚟講係冇意義嘅，冇任何關係。呢度通常係個卡帶名前一個卡帶名同埋前一句嗰個之間嗰個位，佢有少少空隙，咁就塞咗呢句落去。第一下就係千啦嗰下，俾大家聽多次。第一下千，大佬我未手機。聽落好似有啲唔似。係啊，一開頭第一下嗰下有個千，咁咧最後一個就係、飛電出嗰啲咧就通常明顯啲嘅。呢度，相信大家都聽到啦。好啊，咁佢有呢個，我啱啱係咪講過？佢有啲例外嘅例子㗎嘛。咁咧就
傳説 key 我一個都冇買，冇錯，我一個都冇買。咁咧就入邊嗰啲暫時出咗幾都十零款啦，係咯，10款到啦。咁佢入邊咧有啲係單數年份出嘅，好似 Decade 佢嘅 ability 係轉腰帶嗰下，其實咁噶嘛。跟住咧變身音效入邊冇 Force 佢係佢個ability 個音效咧係撻落去第一個你嗰個，即係咁樣。呢條 Force 腰帶啦，壞咗啦好似，唔捨得掟。撻呢個，淨係撻一個嗰個音效，就係咩啦？就係嗰個 ability， 跟住變身嗰時係冇啦。然後 Ghost 佢個變身音係佢個 ability 應該係依樣，即係腰帶出現個聲效啦。結果去到入邊咧變身嗰時就係即係拉嗰個操縱桿嘅時候個聲效。然後仲有一個係 Biludo， 就係應該係開機音啦，正常嘅話腰帶開機音啦，佢 ability， 但係佢變身嘅時候佢最尾係用咗攪音啊，攪拌音好似係。仲有一個 Hibiki 啦，佢個ability 咧就係打鼓嚟嘅，然後變身嗰時咧就係話叮咁樣，即係變身啦，咁就唔同嘅。然後咧有啲我聽唔出啦，或者聽唔清啦，咁我就唔係好明嘅。嗱，大家可能會問長頸鹿咁有冇咧？即係 Sparking Giraffe， 我聽完幾次係有嘅，但係細聲嘅啫，相較其他嚟講細聲，唔係咁突顯。咁個 Zaya 出嗰啲都係冇咁嘅，同埋大家預計咧，接住落嚟出嗰啲單數年份，01年啊、03年啊、07年啊嗰啲咧，基本上都應該都仲有一個聖誕都係嘅，都會冇呢個 ability 音喺嗰個變身入邊噶。然後仲有一個 Shining Assault Hoppers，Shining Assault Hopper 咧呢個我聽得唔係好出啦，唔知有冇，想大家幫我睇睇。仲有 Lightning Hornet 同埋 Amazing Hercules， 咁 Brickhorn 嗰個咧就唔計佢啦，嗰個根本就冇咩 ability 聲。咁今日條片就差唔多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